今日講下因為我之前咧喺美國呢邊咧買車嘅時候咧就用咗1萬蚊美金，咁啊當其時上個月㗎，咁啊碌完之後咧咁就要因為張卡係國內嘅國際信用卡，咁啊碌完之後咧咁啊今個月咧到期就要還款，咁咧就尋日到咗最後限期啊，咁啊銀行咧佢就自動幫我按最低嗰個還款額還咗，因為我掛咗自動還款㗎。咁我見到佢係只係還最低咧，所以咧我就手動咧就喺銀行嘅 APP 咧就即係全額去還啦，係嘛？費事交利息。咁當我去還款嘅時候咧，我先發覺每一次還款都還唔到，佢都係話我單日超額。咁我冇理由啊，因為以前咧我都試過還幾萬蚊嘅，咁啊但係今次咧，因為1萬蚊美金係7萬幾蚊人民幣啊，咁啊就還咧，佢又還唔到咧，咁我縮細啲啦，咁啊縮到5萬啦，都係單日超額，跟住縮到4萬咧，都係單日超額，所以我冇辦法，我只能夠係俾電話，即係國內啲親戚幫手去聯繫一下中國銀行，我話到底咩回事？咁國內啲親戚咧攞晒我啲卡啦、身份證啦、咩啊，全部聯繫佢，佢話唔得，一定要本人咁。冇辦法啦，咁我只能夠喺美國呢邊打電話翻去中國銀行嘅信用卡部啦，北京嘅。咁咧就同佢哋嗰邊聯繫，咁啊信用卡部嗰邊咧佢就話你嘅信用卡冇問題，但係你而家係還款有問題嘅話，應該係個問題係出咗喺你嗰個儲蓄卡嗰度。咁啊，所以咧後尾咧就轉咗去儲蓄卡。咁啊，我就去聯繫儲蓄卡嗰邊，我同佢講，我話我個 APP 裏邊咧個限額咧，我睇過咧係冇呢樣嘢嘅，因為佢個限額好大嘅，1000萬嘅限額嚟。我話我點會超額啊？幾萬蚊係嘛？咁佢話你單卡嗰度可能有限額嘅，咁啊叫我去睇，咁我啊睇咗單卡，我話我單卡嗰度根本就冇限額，我話冇，即係我已經睇過晒 APP， 所有地方都冇呢個限額。咁啊，然後咧客服咧佢就話我核對咗你嘅資料先咁樣，咁啊同佢核對完資料之後，佢啊睇咗我賬號，佢就係話你個賬號咧係冇呢個限額，但係咧我哋銀行咧喺後台咧係按照中國人民銀行嘅規定咧，我哋幫你設咗個限額啊。咁呢個限額咧你係睇唔到嘅，我哋亦都冇徵求過你意見嘅，係中國人民銀行要求嘅。咁我話你咁樣要求，你咁樣限我嘅話，我而家連卡數都還唔到，咁即係算點啊？咁佢話咁樣啦，你呢種係特殊情況，咁我哋而家咧就即係幫你去調整翻。咁你想調幾多咁樣？咁我當其時咁我就同佢講，你點樣你都要俾翻10零20萬俾我噶，係咪咁講啊？呢個限額你唔能夠限得太低啊！咁啊，最終佢係即係幫我係調整到去15萬咁樣。咁啊呢件事咧就係講俾所有嘅即係海外嘅朋友啦，話可能國內啲朋友都會有噶，即係話你嘅儲蓄卡唔係話你轉賬俾人哋先有限額噶，連你自己轉俾自己都有限額嘅，因為我張信用卡同我張儲蓄卡係綁定埋一齊噶嘛，我自己轉自己都有限額嘅。咁而且佢呢個限額咧係同你嘅銀行嘅設定同埋你銀行嘅約定係冇任何關係嘅，佢係中國人即係人行嗰邊下達嘅叫做反詐中心要求嘅限額嚟嘅，係我哋普通用戶係唔知道嘅，而且佢係唔會通知你嘅，即係只有你發現問題啦，你同佢講，佢哋先至會去處理嘅。咁啊呢個問題咧，我相信以後可能好多人都會遇到嘅。如果你遇到咗還款或者轉賬限額係突然間出現咗限額嘅話，你直接打電話去銀行同佢傾就得啦，因為係反詐中心要求，應該係所有賬戶都會限額嘅。希望大家鍾意聽，係咁。